老豆，喂，有咩食啊？今晚啊，我哋家都鬥痛，唔知點整。點鬥痛法啦？嗱，如果咁打邊爐咧，就香茅啊，焗魚腩魚豆、豆菜蒸鯽魚。打邊爐咧就開個爐咧就浸魚。我想試個香茅。香茅焗鯽魚，呢個係香茅鯽魚，落埋白配打邊爐。我哋一撐廿撐，一撐就清水。快過嚟聽下先。好，我咪曬鯽魚先啊，謙啦，落重你都謙嘛嘅。因為呢個過程叫洗魚，唔係醃魚。其實點解鯽魚叫鯽魚啊？一索起誒反轉佢誒，喺個嘴度成真係啜咁噶嘛。咁印象嘅咩？係啊，帶到佢啲魚啊出呢個叫啊。即係手感係滑嘅。係落幾多生粉落先，落晒佢啦。咦，開始起餐㗎啦，幾多水落去，打到佢起餐之後，一踩翻乾嗰啲魚就滑㗎啦。啊，醃住佢先，醃晒靚夠啊！你呢啲打餐角啊，好靚啊！好，攞芡落去。又係洗魚啦。係曬佢，曬啲腥味啫，你家。魚醬啊，呢個鵝醬嘅啫，一對花多，咁就得啦。擠佢扭啲粉出嚟㗎啦。好，咁就得㗎啦。得㗎啦，乾淨企理啦，換啲魚醬，曬晒佢就話。香茅焗魚頭魚腩嘅所有材料。嗱，啲魚得啦，開始曬啦嚇，再揾啲水喺度，嗱，再撩撩佢。好。嗱，傾乾水，使唔使醃味添㗎？要啊，落少少芡，好啦，少少糖，一隻葱，即係輕輕俾少少底味嘅，唔至於話石啊，有嘅特晒豉油味啊。係啊，咁啊，你唔醃味得，不過我亦中意醃味嘅，少少胡椒粉，滴多生粉，我鎖住啲味道，生油，咁啊勸勝任務，搞掂。哇，係一個包啊起晒。嗱，今晚係咁料嘅。嘿，今日仲好去市場買餸，去市場買2斤牛奶，金冇妹餸滋味好添。係啊，次次送嘅真係。係啊，邊有意思咗？觀光市場隔呢啲巷啊，見啲金寶牛奶，話咁好咁客氣咧。哎呀，咁啊，我咁好意思啊，唔係咧，呢啲我哋自己享嘅啫，啲牛。好，喐手，我買牛肉又話幫襯金寶仔嘅，啲街坊啊嘛，全部哋都生粉。好，開始煎魚。睇啦，芡落去啊！標準動作你啲，而家9嚿擺啊！下餐喺度熱身當中，又落去，好得啦，香港出海啊！嗱，攞香茅去啊，香葱，好啲薑仔佢落去，豬油，一定整嚿豬油落去，花葱。好，落去咯，你哋都好油先，胡椒粉啊，少分秒啊，糖，豬油，紅聲，係嘛？因為有焦香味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冚住佢，火鹽魚嘅呢個嘢，再嚟掉餐夠就，唔掉得嘅。哎呀，咦，真係其實白配落去添。係啊，睇佢白配，等佢白配啱口先。嚟香茅焗魚啊！呢個咦香到你不了啊！試過先知咩味，香啊好香啊，啲香茅味嘅。咦，嚟鯽魚，白杯，咦，仲有一個正菜，清水一煲啊！凍冰冰就咁送啦喂，開飯。好味啊魚，試先，好香，香茅焗魚記得，好口食得啊！啊肥嘟嘟啊！一定要睇住佢，看住佢，咁你又可以食到住靚亞油開始嘅啦。咦呀，下一年揾銀紙咁啊好喎，白晒手喎，啊好油真嗱，呢個叫做順德發明嘅鯽魚啊！你啲幾難靚嘢嚟呢啲，一變身就食得。乜還親嚟啫，衰個屌，硬佢，咦嗱鯽起晒啦，頂起晒好，一片硬晒嗰啲。多謝。你裝住啲水入邊咧，係啊，辣晒肉噶嘛嗱，呢啲就係鯽魚嘅標準，鯽魚就咁食啦，求其啊，咁先係正嘢噶嘛，咁先係一齊落去先啊。阿陣味好爽嘅，
真係唔懂食法咁淥啊！係有啲唔同喎嗱，逐塊淥個咁就突出嚟，幾味咁樣食好快可以食晒成條魚嘅感覺。